好啦，希希望過嚟啊！希希你望過嚟。哎呀，準備卡，望過嚟啊！你望過嚟呢個。好，撳嗰邊啦。如果你入200億就應該幾張卡，如果你唔入咧，玩過啦，幹嘛？200yen就咩？多張卡。係啊，多張嗰啲 game 卡。不過其實你可以入邊買4張就550 yen 咯。係啦。咁因為佢同香港唔同，香港係入錢就即刻跌1張卡嘅。呢度咧就係應該你玩100 yen玩啦，玩到中段咧，佢要你捉精靈嘅時候咧，就會叫你唔玩定係你入錢，入錢就100 yen咧就拋個球，就睇下你捉唔捉到，捉到先會彈張卡。哦，哇，好熟。類似係咁樣咯。犀利！哦，連機啊！你哋可以一齊打。一齊打啊！一齊打。贏咗你送張卡俾人啦！我哋都一齊打。好啊，我哋睇下學識下先。佢咪已經熟晒所有嗰啲精靈叫咩名㗎？佢都係嘅，但係唔係話好叻咯。有啲好叻，可能佢哋嗰啲咧已經知道啲屬性咧，出咩卡咁樣。都會贏佢嗰啲。就贏機會就大多咯。哇！連機大 mon 玩喎，哇好玩喎咁樣。同埋呢個係可以 touch screen。哦。香港我就唔得咯。哦，個分別就係呢度。係啦係啦。你知唔知道出咩招㗎？撳啊！一齊玩。咁呢啲係敵人嚟嘅，定係你自己嘅呢啲？呢個係 boss。哦，呢個係 boss，但係呢嗰6隻就係頭先你嗰啲。哦，就係你。但係揀嗰啲卡咧，係入邊嗰啲精靈係你可以揀自選啦，定係佢入邊就？通常咧，你入咗錢咧，你就揀個場景打咩精靈啦。咁跟住佢會出咗對方嗰3隻，跟住你就睇你自己啲卡嚟出咯。即係其實所以就係點解話要佢哋會識精靈嗰個屬性啊？嗰啲邊個下邊個？係啊，個 weakness 佢會講佢個 weakness 係咩咁。咁但係嗰張卡係本身嗰隻精靈係永遠都係固定嗰一隻啊，定係點？即係好似你一張卡就等於一個精靈佢入邊係永遠，譬如嗰隻係比卡超，永遠就係比卡超嚟。係啦係啦，呢張卡就係係啦。咁香港玩平啲，係貴啲喎，應該係咪？貴啲啊！香港冒險樂園平均要你至少15蚊一鋪咯。哦，咁呢度已經5蚊啫嘛。係啊係啊，係平好多。同埋玩好耐咯呢度。哦係啊，咁佢一局佢玩幾耐啊？一局玩咗幾耐？佢玩咗半個鐘，我諗佢都冇用到10個。哇！係啊。10個 coin 都冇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辛苦你哋陪佢玩。我帶我細佬個仔嚟玩啫，我喺度讀書。你喺度讀書？呢個你出手啊！呢個好靚。呢個係你嚟㗎？呢個係你嚟㗎？我呢個係你嚟㗎？你認得呢個係你啊？咁佢拍係自己努力要撳就拍得多就應該拍得越快越叻。步就係 OK， 就即係你 maximum 咁樣咯。哦。哇！哇！好勁下喎！哇！但係佢嗰隻咁即係閃靈靈嘅，嗰啲水晶啊，咩進化咗啊？阿希同呢度朋友連機第一次打連機，香港冇得咁樣打嘅。香港都有連機嘅，有嘅，成日都有連機嘅，但係佢個玩法同日本有啲唔一樣。香港嗰隻會唔會漢化變晒中文㗎？係香港就係中文，台灣同香港係一樣，日本就另外一個 version。就只有日文㗎啦，應該。係啦係啦係啦。咁但係香港可唔可以轉個語言㗎？唔可以。唔可以㗎。係啊，唔可以嘅。冇英文㗎喎，即係都係得中文嘅。香港係英文版，國內係中文版。哦。係啦係啦，台灣就係繁體中文版。哦。係啦，所以香港就係打英文版。哦。
35、40，加埋，攞最高嗰個嚟㗎。哦，即係抽。哇！你陣間話俾我聽，贏定輸得唔得㗎？我都唔得。哦。但係而家目標係要打敗佢，即係唔係捉佢㗎係嘛？最後你可以用個精靈球睇。試下捉呢一隻嘢，即係如果捉到就出張卡啊嘛。係啦，有時會捉到啲渣啲嘅。就睇下你個精靈球係咩顏色咯。你有冇100 yen 啊？我都睇我。都有啊。有晒啊！完咗啦，今日要繼續啊？係啦，嗰日你又入 con 咯，如果你要捉佢啊。哦，而家去捉佢啦。我哋咗啦，捉佢。阿 Green 咯，而家嘅。嗱，紫色係最勁啊嚇！紫色係最勁啊！個精靈球係咯。紫色。跟住最大機會捉到。你可以推佢上去，喺呢度望住推佢，係啦。靠你。黃色係勁啲啊，係嘛？即係第二勁啊。冇錯噃，呢個係第二勁。第二勁。咁有機會捉到咯。係啊。會。加油！加油！捉到佢啊！勁啊！係咪？係5！耶！捉到！耶！好嘢！我係講好似嗰個公仔蟹物。每個人都有一隻添嘛？哦，咁公平㗎！喂，show 俾我睇先。哇！成功捉到第一隻精靈球啊！精靈呢隻勁喎，紫色嘅喎。你喺日本第一隻捉到啊！我幫佢影低佢，隻相。跟住就後邊影。